如果你最近做咩都唔順，能量好差，而係呢3件事千祈唔好做。第一就係唔好喺深夜或者係情緒失控嘅時候做一啲重大嘅決定，特別如果你係情緒型權威嘅人，無論係攞辭啦、講分手或者一啲報復式嘅消費，喺情緒之下做決定呢，99% 咧係會令到你後悔。第二就係唔好再麻木咁去努力啦，冇錯，你冇聽錯。傳統嘅觀念咧成日都教我哋，當結果唔如意係因為我哋唔夠努力，我哋要更加去發力，唔好再相信一啲只要努力就會更加好嘅毒雞湯。當你狀態唔好，仲要夾硬去發力咧，就好似你部電話得返5% 電，仲夾硬要去開熱點，只會加速個電嘅消耗，令你更加快熄機。第三咧就係唔好俾自己內耗，陷入一啲受害者嘅心態。好多時候當我哋遇到低潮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容易陷入一啲叫做受害者嘅心態啦，可能會抱怨點解老闆好似成日針對我啊，抱怨環境唔好啦，或者係抱怨自己點解條命咁差啊。呢啲咁嚴重嘅自我內耗咧，其實佢需要消耗嗰啲能量咧，係會比你真正需要去解決嗰個問題啊多成10倍啊！大家有冇諗過低潮嘅出現呢？其實唔係淨係受苦，係可以俾我哋升級我哋嘅系統。我哋都唔需要太過驚佢，只係需要知道佢幾時會嚟啦，或者幾時會走。如果你都唔想俾突如其來嘅低潮打亂自己嘅陣腳，只需要精準咁知道自己嘅發力期同埋收成期。如果你都有興趣想知，即刻 DM 我 Level 2。